屬雞嘅朋友，2026年喺感情方面有一粒星星叫做紅鸞啊！嗱，個名係咪好聽呢？一聽到紅鸞就知道，哇，係桃花盛開嘅一個好年份嚟㗎。嗱，單身嘅朋友咧有好多機會。記住啦，要認真咁樣發展同埋睇清楚你嘅對象啦。已經有伴侶嘅朋友咧，就適合推進一下訂婚同埋拉埋天窗嘅計劃啦。嗱，順住呢個勢去做咧，自然水到渠成。喺事業方面咧，就有一粒星星係叫做太陰星啦。嗱，呢個星咧好得意嘅喎，好慢好慢，但係咧又好溫暖嘅，係代表住女性咧對你嘅呵護啊。咁所以今年咧遇到女性咧，通常無論朋友同埋上司都會對你有幫助嘅喎。咁另外咧要注意下咧，就係同身邊嘅朋友咧要多啲廣結善緣。嗱，要注意喎，有啲星星咧都好麻煩嘅喎，搞嚟搞去啦，同埋咧好中意轉嚟轉去，兜兜彎彎惹啲麻煩俾你嘅。咁啊代表住咧會令到你嘅心煩啦，同埋氣躁嘅。遇到一啲負能量嘅人咧，盡量咧就避遠啲啦。嗱，仲有個方法咧，就係你要揀翻啲時間同埋空間嚟剩翻俾自己，做一啲自己開心嘅嘢，咁自然心情就會好啦。嗱，喺揾錢方面咧，就記住啦。通常嚟講咧，喺工作上穩定嘅收入咧都會唔錯嘅。但係如果你想，會唔會突然間有啲驚喜啊？突然間有好多個財運嚟進帳呢？咁你就唔好咁貪心啦。記住喎，要最緊要穩穩陣陣度過呢一個年份。嗱，健康方面咧就要注意啦，好容易咧同人哋猛整嘅時候嗌交啦，搞到自己激氣嘅喎。咁記住咧，揸車嘅朋友都唔好揸太快啦。記住安全至上，最緊要咧平平安安出去，平平安安翻嚟。嗱，喺度恭祝啦，屬雞嘅朋友喺2026年馬年裏邊喜氣盈滿，馬迎好運。